you, but there's one more to say. I try to hide it, but it follows every day. No matter what I do, I'm on your resume. I'm on your resume. Yo，友友們，估下我喺邊度？我依家喺悉尼嘅機場啊，準備坐呢個飛機翻廣州啦。但係咧，我哋要經過海口中轉先可以翻到廣州，所以今次係我嘅飛機 vlog 加日常 vlog，係啦，大概係咁。依家喺度登機，上到嚟發現有呢個餐單喎 ，OK 啊！陣間點翻個匈牙利燉牛肉配土豆捲心菜。聽日早餐食翻個西式炒蛋培根土豆餅。你哋中意飲咩啊？中意飲白嘅定係紅嘅？識飲梗係飲橙汁㗎啦。食翻個靚靚晚餐先。我揀嘅係匈牙利牛肉土豆。好，謝謝。隊友食嘅係宮保雞丁，打開睇下。好，謝謝你。有個麵包啦，有個蝦肉沙律，有個朱古力蛋糕。跟住我拆開入邊俾友友們睇下先。牛肉燉土豆啊！睇下你嗰個，還可以啦，粗粗地。俾大家 check 下呢個經濟艙嘅牛肉。我覺得可以。你試下我個牛肉。你覺得可以？係啊，你試下。咩水平？牛腩都好食嘅。覺得點啊？可以。OK 㗎。如果作為一個經濟艙嘅伙食，我覺得係可以。我覺得伙食你俾我試下你嗰個飯。啲飯 OK 喎，個味。個味可以啊，唔差啊，有冇 ？OK，呢個海航我俾個讚佢，而且佢啱先俾咗個嗰啲時蔬包 OK 喎，比我哋之前嚟嘅東方航空好好多。友友們，你睇下，我已經食晒呢3個，證明佢質量係幾唔錯嘅。除咗呢個包啊，呢個包唔好食嘅。友友們。我哋仲有大概2個半鐘到，我哋就會到達呢個海口機場。今日瞓得冇上次嚟嘅時候好，瞓得一半，跟住超凍，我將2張氈都冚埋一齊。啱先我教佢提前換存好啲視頻，跟住佢依家開始喺度錄。我將唔知係咪全場最後一份培根俾咗佢，開唔開心啊？友友們，依家係凌晨4點鐘啊！我哋已經到咗呢個海口機場，然後依家就坐擺渡車去航站樓，等住下一部飛機返廣州。啱先入到航站樓之後呢，又話要對我哋嘅行李做呢個安檢啦，出去等咗一段時間。啱先過完關啦，依家就去揾個登機口啊，成個人黐立立，灰頭土臉啊！還要等一下坐飛機回廣州啊！俾大家睇下呢個海口機場入邊。好眼瞓啊！友們，想快啲返到廣州，返屋企瞓覺。喺度等緊個壽司轉盤出嚟，
拎完就翻屋企啦。依家係早上嘅8點鐘啊，又有和你應該仲喺度瞓緊懶覺係咪？我已經坐咗10幾個鐘嘅飛機啦，哇！啱先落飛機嘅時候，我腳都抽抽地，屈得太耐啦，坐到我腳都痛啊，行路抽抽地。唉，嗱拎完個行李翻屋企，喺度等緊。咁大聲嘅？死叫啦！屋企隻貓。哎呦！啲貓。咩料？走啦！好急啊！佢話快啲摸我。翻咗嚟屋企，瞓咗大半日。啱先起身食咗啲嘢啦，點咗一杯靚嘅檸檬茶飲。依家準備幫隊友貼翻個膜先。攞手機嚟。乜嘢啊？你唔係要貼膜咩？你大學跌爛咗個膜，依家幫佢貼一貼先。貼膜嘅時候一定要匿入房貼，因為咧媽媽喺出邊行。啲毛飛到周圍都係。啱先佢第一張有啲問題，好多塵，跟住依家第2張貼好咗啦。翻到嚟廣州，首先整杯檸檬茶先。成個星期未飲過檸檬茶，去咗旅遊成個星期，跟住依家過嚟開箱下啲包裹先。咁呢個啦，其實係喺旅遊嘅途中買嘅一張黑膠，咁佢就係說唱類型嘅。首先我覺得佢嘅封面好正啦，跟住我喺啲流媒體上邊聽過佢嘅音樂，覺得啲節奏感好唔錯。呢張嘢叫咩名？我查下先。唔識讀佢個名，我喺手機都揾唔到佢呢個專輯名點發音。呢個係佢嘅信息啦，到時你哋可以去收聽下。咁呢一張黑膠嘅價格係50澳幣，咁大概乘翻4.5就係佢嘅售價，大概係咁。跟住咧，開箱嘅第2張唱片咧係陳奕迅嘅《Stranger Under My Skin》，咁我哋會簡稱呢張專輯叫下海，因為呢度有一啲海浪嘅元素啦。咁俾大家聽下佢嗰度有冇咩經典嘅歌曲，苦瓜有冇人中意？然後下邊咧就有同王菲嘅合唱《因為愛情》，係啦。咁仲有冇其他你哋中意嘅歌啊？呢張專輯。跟住嚟開箱第3樣物品。第3樣物品咧係一本類似雜誌嘅書籍，咁佢就係呢個自媒體啦，叫 Hypebeast 同王嘉爾聯名嘅一次雜誌。哇！今次呢本嘢好薄喎，我以為係嗰啲比較厚嘅添，有少少失望啊。跟住呢本嘢係170蚊左右，咁我因為中意王嘉爾啦，跟住係佢同 Jordan 嘅聯名啦，所以我就買入啦。跟住呢度有 Nike 嘅標誌。咁薄嘅，今次呢本嘢，知唔知點解我覺得佢薄？因為我有佢另外嘅雜誌啦，比佢起碼厚2-3倍喎。你睇唔睇到個厚度？好似仲冇我冇緊 Uniqlo 厚。打開嚟睇下先。跟住入邊有佢嘅一啲寫真啦，同埋佢嘅廣告圖。都幾型啊！
Jason Wang 又有門，你睇下，我攞咗之前佢發行嘅另一本雜誌，呢本係封面係 Kanye， 呢本係黃嘉怡。你睇下今次佢哋嘅厚度，哇，特別誇張，有少少失望喎。人哋呢本厚幾多咁樣，呢本薄咁。啱先去問咗嗰個買家，佢話呢一本咧係類似特刊這樣嘅形式，唔係佢平時嘅嗰啲正刊。不過我都覺得做得太薄。平時阿珍對黑膠都唔感興趣嘅，今次呢張佢話佢中意聽，佢話要 check 下呢一首苦瓜，睇下佢入邊。佢呢啲華語膠得一張賣咗400蚊，貴到死。又得張海報冇啦，同埋唱片。想不到當初我們也討厭吃苦瓜。係時候要改造下呢個地方，因為呢度放咗好多雜物啦。其實呢個位仲可以放一啲唱片喺度嘅，係啦。咁我陣間會拎走咗呢啲嘢，將一啲收埋嘅唱片會放喺度啦，所以呢度會增加我嘅收藏量，係啦，更加直觀，更加方便。經過調整之後呢，啲唱片就可以放落嚟啦。唉，舒服。將我其他唱片都拎出嚟先。我有好多唱片咧，都係放喺嗰個客房嗰度冇拎出嚟。呢度有一套小飛機。買有冇？我呢個膠卷總共有36張，依家影咗34張，應該仲有1-2張左右啦。當時喺澳洲太忙啦，好多設備，手機又要影啦，跟住手上呢個 Pocket 3又要錄素材，所以有時候唔記得攞呢個膠卷相機出嚟，俾大家睇下我哋新買嘅冰箱貼。係咪呢3個？係啊。呢個係喺悉尼歌劇院附近買嘅。佢係手工做嘅木頭，跟住油上去嘅橫腳，呢啲都係手工。有 feel 咯。點解你唔買個歌劇院嘅造型啊？冇咁好睇啦，個比較翹翹。有門，依家係早上大概10點鐘。今日6點幾就醒咗啦，唔知係咪習慣咗澳洲嗰度嘅生活。依家係時候去呢個經典合作伙伴麥當勞食翻個 brunch，you know？ 係啦，我哋要跟上呢個悉尼人嘅生活。上次就係因為冇帶呢件衝鋒衣啊，哇！搞到我哋喺中轉機場武漢嗰度凍到媽都唔認得啊！嗰時我哋邊有着住短袖超級凍，唉！依家着翻下，食個雙蛋板燒、油條，然後咖啡。你以前係咪中意聽呢個背景音樂㗎？你好非主流啊！邊度非主流啫？你承唔承認你係非主流？唔承認。又有問我呢個手機我有冇 feel 啊？100蚊美金啊，要 feel me？ 喂！啱先喺屋企佈置咗個拍攝場景，將剩低嘅膠卷都影晒啦。然後依家歸咗卷啦，準備寄出去沖洗下佢。大家期待下成片。呢一卷係高200，跟住有36張。啱先仲可以影到38張 ，OK 喎。佢哋嘅售價係大概唔知60幾蚊，好似唔記得啦。將膠卷放落佢原先嘅包裝入邊，依家叫快遞寄走佢。又有門開工啦，準備剪之前拍嘅 vlog， 剪完呢一條之後再剪悉尼玩嘅 vlog， 係啦。所以
接下嚟都有好多期啊。不過當你哋睇到我依家錄緊嘅呢啲素材嘅時候，應該都發晒出㗎啦。就咁啦，俾大家睇下我電腦嘅新壁紙，就係呢一個悉尼邦迪海灘。呢一個壁紙係我自己影㗎，係咪好有 feel 呢？哇！呢度真係好靚啊！友友們，實名推薦你哋一定要去呢個地方。你根本想像唔到佢有幾咁靚，因為我影相都影唔出嚟，只有你親眼去，你先會真正感受到。You feel me？ 友友們，食飽飯啦，仲係有啲嘢，跟住我想測評下呢一個薯片係喺澳洲買嘅，試下佢先。咁佢呢個味道係叫應該係啲甜雞醬味。放先睇入邊先。咁佢薯片都好大塊。還不錯。呢一包售價係冇打折嘅情況下係好似5-6蚊澳幣，乘翻4.5。我覺得呢個薯片都可以，如果佢打折平啲就好啦。因為我第一日去嘅時候佢仲未有打折，跟住咧我後面去咗一次超市，跟住佢就打折，好似打6折。OK 啦。作為一隻英倫貴族，你睇下佢優雅永不過時，交叉手限定展出，嚟同啲叔叔阿姨傾偈，去邊啊？貼啊！又去趕飯，你睇你都咁大隻啦，成部卡車咁。友友們，今日一直喺屋企剪片啦，喺呢個位置從早坐到黑，然後咧啱先收到咗同埋寄去晒嘅膠卷啦，跟住依家俾大家睇下呢度，開始，哇！英俊又衰氣。呢個係我最鍾意嘅海灘。當時喺悉尼嘅時候呢，因為我帶咗好多設備啦，首先我自己手機要影相啦，第二我要幫我隊友影相啦，第三我要舉住呢個 Pocket 3錄素材啦，最後先記得攞嗰啲膠卷出嚟影，然後呢，就導致仲有幾張未影晒，所以翻嚟屋企又補咗幾張先可以拎去晒，大概係咁咯，有冇 feel？好多人可以同你食鮑參翅肚、食牛扒、食大餐，但係你好難揾到有人陪你食沙地亞。感恩，睇下食咩先啊！今晚雞扒我最鍾意，然後隊友指定點咗個菠菜，仲有蒜香麵包，仲點咗一個飯嘅主食。呢度好似差唔多80蚊，大家有冇食過沙地亞？以前嘅菜單呢係有雞扒、烤飯，佢而家拆開咗，變咗要單點2個，頂佢個肺啊！睇下先，我嘅雞扒其實同佢嗰個有啲唔同，
我係加咗肉丸，小心思。阿珍好勁喎，食西餐啊！見過人腳餐咩？叫咩話？勁浪漫超溫馨係咪啊？窮鬼點談情？我係窮鬼咯。又有們早晨，依家係早上大概8點幾啦。咁我依家準備出去食啲嘢，然後咧就去一間嗰啲運動損傷醫院嚟睇一下我嘅手腕同埋我嘅膝蓋後喎，因為我兩個地方痛咗好耐，驚有咩問題，有咩後患特別嚴重，所以要去睇一睇。大概睇完之後，中午就揾我老友魚蛋食翻個飯，跟住下午就會去咖啡店剪下片咯，因為可能會帶片出去，大概係咁。Peace。又有我依家食緊麥當勞，跟住佢喺度播緊方大同嘅《才23》。又有門，依家到咗白雲區機場路附近啦。咁依家就去我朋友推薦嘅一間運動損傷醫院過去睇下咩料先。應該就係呢一棟建築，前邊係門診部。掛咗個號啊！依家揾師傅問診下。醫生話隻腳問題不大，但係我嘅右手手腕就可能要做一個檢查，因為都痛咗差唔多2個月。依家去交錢，但係要下午2點鐘先可以做檢查。睇下邊度等下個老友魚蛋出嚟食飯先。自費做呢個 MRI 720蚊啊！哇！我嘅心滴緊血啊，有冇？哇！今日有26度。好彩我機智着咗短袖短褲啫，熱到我都出汗啦。下午可能差唔多28度都有。跟住下個星期啲天氣睇下，又發神經啦，滿呢個30減15，幾咁帥氣！同魚蛋食翻個大家樂先，食個海南雞飯。你做咩唔請我食飯？唔出聲嘅 ，B 買啦嘛。點咗個海南雞飯，齋咁睇啲肉質今日好似差啲喎。跟住魚蛋仲點咗一個燒雞俾我食。我食嘅係一個豬扒飯，脆脆嘅。又有冇你睇下呢個大家樂嘅海南雞？我覺得佢冇脆話，整得可以，差點意思。喂！你又話送個俾我嘅？送咩俾你？送個米奇愛心俾我啊！送條毛俾你啊！我中意呢個啊！中意呢個上淘寶買，可唔可以送俾我啫？唔值69蚊㗎呢個。你可唔可以送呢隻大嘅俾我？你睇下呢個啊，得唔得？我中意呢個，今年生日送俾我。呢隻啊？哦，呢隻可以啊！呢隻幾靚啊！有啲大嘅咧唔好睇㗎，大嘅幾靚啊！夜晚嚇鳩死你啊！買個細嘅啦。嗱，你買呢？買個細。買2個俾我。細嘅邊有 feel 啫？掛喺個包度嘛。你送過嚟啊？幾錢啊細嘅？原價159。怪唔知啦，你話儲唔到錢啦，你啲錢貢獻晒去撲乜啊？魚蛋下邊有史迪仔喎，阿橙中意，你可唔可以買個俾佢啊？我喺度幫佢申請下。嗱，笑啦，唔講嘢啦。可以啊，我中意啊，買俾我啊。你唔係唔買係嘛？我知道阿橙肯定會睇我嘅咯。嗱，影低你嘅證據，俾我睇下，梳下鏡頭。呢個一般般喎，睇下邊個靚啲？呢度呢兩個好似靚啲喎。好似有啲細隻。終於摸到呢個黑銀雙拼嘅燒賣嬸菠菜，可以喎，我好中意呢個。你搞攝影嘅咩？
睇下先。好似好專業咁喎。呢部白色同埋黑銀雙屏我都中意，有 feel 喎。翻到嚟醫院呢度啦，然後醫生叫我要換咗佢哋呢度嘅衫啦，跟住將呢啲頸鏈全部除晒佢，依家換衫出嚟，全身都要換佢呢度嘅服裝。做完檢查出嚟啦。啱先一直趴住喺床嗰度照呢個手，個機器一直喺度，大概都趴咗差唔多10幾20分鐘。然後依家準備2點，要等到3點先有結果，又攞咗報告，仲要揾醫生面診啊！喺度充下電先。我今日仲特登帶咗部電腦出嚟剪片，本身諗住以為好快中午可以去飲下咖啡，點知要等到3點。啱先同醫生傾完偈啦，佢話我係嗰個三角軟骨損傷喎，然後要買護具帶住啦，跟住仲開咗一啲藥啊，同埋治療俾我咯，跟住準備要做呢個針灸啦。今日做一次先，依家要上去做下針灸，康復一下。依家轉場3樓做翻個微波治療，唔知係咪你咁講咧？入邊有啲紅色嘅光射緊我個手。依家又換咗另一個療法啦，蘇麻。喺度電緊我，我買咗5次嘅療程，仲要嚟多4次，大家一定要保重身體。做完治療，拎埋啲藥品去飲杯咖啡先。今日喺醫院差不多使咗有2K，首先做嗰個 MRI 檢查，大概700幾啦，然後5次治療就係700幾，再加400幾蚊嘅藥品，你覺得平定貴？其實我覺得中等等咯，唔算太貴，因為我有5次治療，係咯，而且我呢個係自費啊，我冇買嗰啲職工醫保，所以報銷唔到，全部自費。哇，個心滴緊血。依家轉場嚟到無牌咖啡呢邊。M3點啊，阿強？點解佢着個咁女仔嘅衫嘅？佢好凍咩？出邊好熱。你都快樂得好快喎！冇伙食咯。嚟咖啡啊！嗱，彭總幫我買咖啡啦，得唔得閒？得。同彭總砌翻個 EAFC 25，我喺屋企都係玩24啊！我用呢個巴黎大戰距離利物浦，同彭總切磋得非常火熱啊！龍哥，你下午放個飛機點睇啊？翻咗嚟啊！我陣間喺呢個球場上假都爛晒。翻咗嚟啊！我即將用呢個超級大巴黎爆殺佢嘅拜仁。哇！最後幾多秒啊？6-5啊！最後1分鐘。6-5啊！第一次打咁大嘅比分。有門，翻到屋企啦！依家嚟開箱一個相框。噔，就係一個類似咁嘅相框啦。咁首先檢查個外觀有冇受損先。OK， 好，大概冇咩問題。
聽下啲新物品嘅。呢個相框有咩用呢？即將展示俾大家睇下。譬如呢兩張係我之前去睇演唱會嘅門票啦，咁我哋就可以將佢放入呢個相框，作為一個裝飾。仲有一啲機票啦，未敢放。你覺得點啊？如果儲滿佢，會唔會好有成就感呢？啱先沖完個靚涼，出嚟一直喺度搽藥膏啦、噴霧，跟住貼藥膏，瞓覺就要咁啦。有排都未好啊！我買咗個護具，應該聽日就可以送到。咁除咗瞓覺之外，就要帶住個護具喺度自動，就是防止它施加太多的壓力在這個手腕這裡。係咯，就咁咯，瞓覺啦，拜拜。全世界晚安，有音樂。